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今日係2026年4月2號星期四，咁喺度拍片同大家跟進翻幾個市場嘅技術走勢同埋波浪分析。咁首先睇睇恒指今日走勢，見到恒指今日係低開咗嘅，咁低開咗之後呢，就一開市就已經係高位啦，咁啊跌落去試緊嗰條8MA 嘅。咁佢尋日收到喺8MA 上面，咁呢個係比較好嘅。咁啊，因為8MA就如果企得穩呢，咁啊呢度起碼呢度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起碼知道如果8MA企穩就再破底嘅機會就低嘅咁樣。咁但係企穩咗8MA，佢都會有機會俾一啲嘅 MA 係。即係掂嗰啲 MA 會有沽壓嘅，即係好似上次掂呢條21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佢再進一步企穩到21，咁先會係繼續可以睇上啦。咁見到佢去到21 MA，好似前面呢啲位咁樣啦。其實佢都係上次喺呢個位反彈上去呢，而之後破底呢，都係俾呢條21 MA 觸發嘅。見到咁，所以今次呢，又去到呢條21 MA 呢。佢又係未企穩嘅，見到尋日個收市呢，都係喺21 MA 以下嘅咁樣，咁所以就亦都係再有一次嘅沽壓啦。咁但係今次呢，就應該係個浪，因為係如果呢度係完咗嘅話，上次俾嗰條21 MA 掂到之後觸發佢破底，係因為個浪未完啦，因為1、2、3、4咁仲差個5啦。咁今次掂到條21 MA。但係今次應該就完咗嘅，呢個5個浪都出齊咁樣嘅話呢，呢個所做出嚟嘅沽壓應該就未必會破底啦。咁但係就都係會有跌一跌嘅，因為呢度如果係上去嘅話，呢個係1、2啦，咁3都會有2嘅，3嘅1、3嘅2，咁啊3嘅3、3嘅4、3嘅5咁樣啦，咁啊4、5。咁樣嘅，咁即係就算呢個位見底都好啦，佢去到呢個21 MA 呢啲位呢，都有機會有一啲嘅短線嘅沽壓嘅咁樣。咁睇一睇小時圖，咁見到小時圖就見到呢度係1、2啦。咁3裏面嘅5個浪都出晒噶啦，見到係3裏面嘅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都出晒嘅。咁啊呢度係又係1啦，但係佢率係3嘅1咁樣。咁一隻位而家做緊3嘅2啦。咁3嘅2跌到去邊呢？通常係跌之前嗰日浪嘅一半啦。咁即係有機會係跌呢一個浪嘅一半啦，咁樣。咁但係都要確認要有個陽燭出翻先得嘅。咁佢呢度就調整有兩個可能嘅。第一個呢，佢由呢個高位落去，見到暫時都係全部陰燭。咁佢全部陰燭之後呢，佢收翻支陽燭，咁啊有機會上去個3浪。咁佢如果簡單啲係全部陰燭咁做晒呢，就係咁嘅走勢。咁佢亦都可以咁樣嘅，收完陽燭之後呢，佢再破多下底，跟住再收陽燭，即係佢係呢度嘅形態呢，會係陰陽陰，再收翻陽，咁先至係上嘅，係咪？咁所以依家就首先留意佢幾時收陽燭。如果佢收咗陽燭之後呢，佢不能夠再破翻嗰個底部。如果冇破翻，咁即係都係會上噶啦。如果佢收完陽燭之後，再破翻底部呢，咁就未能夠睇好住嘅，要等佢再收陽燭，咁先就可以睇好，咁啊應該係上去啦咁樣。咁所以依家就睇佢幾時，起碼見到依家未有陽燭出啦，咁即係咪話未完成個調整啦？咁啊，所以如果咁樣觀察嘅話呢，咁就起碼知道，即係起碼依家未能夠睇好啦，因為就起碼唔可以偷步。仲出緊陰燭嘅時候睇好呢，咁就比較危險嘅，因為如果有其他嘅變數呢，
譬如話佢會唔會依家係進入緊嘅跌浪呢？咁佢如果係跌浪嘅話，佢有機會係全部陰燭嘅，全部陰燭嘅，即係佢依家一直都係出陰燭。咁起碼就知道唔能夠，即係不能夠睇好住啦。佢全部都係陰燭咁樣，咁起碼就唔會話做錯啦咁樣。咁啊，亦都可以睇住呢個 STC 嘅信號咯。見到佢已經係 STC 喺70上面啦，做咗4叉，咁亦都收咗喺個8MA 下面啦。咁啊，通常要等到佢係喺30下面金叉翻啦。咁啊，到時就企翻穩個8MA。咁樣先至係一個睇好嘅轉翻睇好嘅信號咁樣。咁即係佢依家由 S 喺小時圖呢已經有一個睇跌嘅信號出咗啦咁樣。咁如果想再早少少知道呢，就係要靠嗰個日線嘅21MA 啦，即係要預早要判斷佢21MA應該就會係有沽壓出現，同埋呢度上去呢，裡面就已經係出齊咗5個浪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咁要係呢個要預早判斷嘅，即係話3、4、5呢個5一升穿3呢，咁就即使唔係即刻睇跌呢，咁都未能夠話即係話睇好嘅話，都要喺呢啲位係即係都要停一停嘅啦，咁樣要再觀察啦，咁樣咁就。咁佢始終都係睇翻佢其他嘅指標呢，都係屬於一個低位，應該呢度係3浪嘅機會大。咁啊，無論睇翻美股啊，還是係IG 個位呢，咁佢就應該企穩咗一浪頂噶啦。喺 IG 嗰度呢，日線圖已經企穩咗一浪頂，咁即係呢個其實呢個大機會係3浪。咁啊，只不過係行緊3浪2嘅啫，3浪1、3浪2咁樣啦。咁啊，稍後就3浪3、3浪4、3浪5，咁樣嘅機會係大啲嘅。咁睇睇呢個日線圖 Patreon 分享圖。咁 Patreon 分享圖用咗日線圖，其實就唔係話太理想啦。如果用4小時圖，就明顯見到呢度係出咗5浪結構嘅，咁就會見到啲比較短線嘅走勢啦。咁就呢個下次就會留意翻，就係用日線圖呢，唔係咁理想嘅，只不過見到個大方向啦。咁但係一啲短線少少嘅走勢呢，就最好攞翻4小時圖，甚至乎小時圖就會係容易一啲睇到明顯一啲咁樣。因為有啲信號就未必睇日線圖呢，就未必睇得到嘅。咁譬如而家咁樣啦，佢就見到呢度嘅陽燭已經企穩咗一浪頂啦，見到收市價喺一浪頂之上喺日線圖。咁所以呢個照計呢，應該就係3浪嚟嘅。咁啊，只不過係佢3浪嘅1就做完咗啦。呢度用咗4日時間，3日半啦，咁樣咁啊，做咗3浪嘅1。咁依家做緊相對應嘅回吐啦，3浪2咁樣。咁稍後先3浪3啦。咁呢個睇一睇，去用 IG 睇睇即時圖咁睇睇4小時圖啦。咁見到4小時圖就比較明顯係行完咗5浪結構啦，見到係1、2、3、4、5咁樣。咁所以呢度應該就係1浪啦、2浪啦，跟住3嘅1。咁而家行緊3嘅2啊。咁啊，3嘅2完咗之後呢，先至行3嘅3啦，咁樣。咁即係話依家呢，就見到係陰、陽、陰啊。咁要等4小時圖有陽燭出呢，咁先至有機會係轉翻上去。如果唔係呢，如果呢個原來如果係跌浪嘅話呢，咁佢就可能係陰燭、陰燭、陰燭、陰燭，一直出陰燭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就係要觀察住佢究竟係咪一個嘅係咪一個嘅 ABC 啦，呢個位置。如果呢個係 ABC 轉翻上去呢，佢就會出陽燭嘅。稍後呢，跌到某啲位呢，佢會出陽燭。咁但係出完陽燭要留意啦，就唔係話一勞永逸嘅，唔係話一出陽燭就一定係升翻穿呢個頂。出完陽燭之後呢，都要留意呢個位係不應該再跌穿嘅，即係到時嗰個底部呢，轉角嗰個位置呢，
係不應該再跌穿。如果佢出完陽燭又再跌穿，咁都係未能夠睇好住嘅咁樣，因為到時就會有個五浪結構，咁就會比較差噶啦。陰陽陰陽陰咧，咁就比較差噶啦。佢可能係一個跌浪嘅咁樣，咁所以呢個都要係keep 住要留意嘅咁樣。咁就如果要估嘅話呢，應該就偏向係覺得係應該係有機會呢個位見咗底啦。咁只不過呢，佢係做緊一二一二咁樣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係穩陣啲呢，都係要等佢呢啲位收翻陽燭先可以睇好噶啦。咁樣。咁睇一睇上證指數，見到上證指數今日就跌緊落嚟嘅。咁啊，尋日就做一個高位啦，近期嘅高位。咁尋日亦都收穿咗一浪頂嘅，即係如果呢個係一二浪啦，咁佢收咗一浪頂以上，所以依家行緊三浪二嘅機會大嘅。呢個係三浪一、三浪二，稍後就三浪三、三浪四、三浪五。咁所以就應該係做緊短線嘅調整嘅啫。咁就睇一睇小時圖，咁呢度係一啦，二，咁呢個係三浪嘅一啦，可能係呢個位啦，有少少似樣啊，呢個位就三浪二就咁樣啦。咁啊，只要呢個二浪呢個位冇跌穿呢，應該都係咁數噶啦，咁就三浪二，跟住就行三浪三咁樣。呢個比較似係三浪一係咁樣做嘅，一二三四五啦。咁就睇一睇標普500，睇一睇標普500指數。咁見到佢係比較明顯係做咗個五浪結構啦，喺個最低位。咁啊，陽陰陽陰陽，收翻陰噶啦。咁啊，呢個一二三四五咪出齊咗一個浪啊，一組浪。咁啊，應該做緊見到陰陽陰。咁啊，睇下佢出陰燭出到幾時啦。咁啊，再收翻陽燭就應該係完個二浪啦。咁就開始個三浪上升。咁所以就睇下佢係咪有機會回一半呢？見到都應該係差唔多去回到一半嗰啲位啦。咁啊，通常回一半啦，有時有0.618啦咁樣。咁跟住，如果喺呢啲位做翻陽燭呢，就應該係轉翻上去啦。開始，咁就佢一浪係用咗兩支陽燭嘅啫。咁啊，二浪睇下會唔會又係用兩支啊？咁樣跟住呢，就開始三浪。咁只要今個禮拜係最後收到陽燭嘅話呢，咁就會係下個禮拜開始呢，就開始三浪啦。咁樣即係下個禮拜呢，就會係再升穿今個禮拜個頂。咁就一、二、三啦。咁時間上應該就係4月份上嘅。咁即係4月份呢，有機會又衝穿呢個頂，咁啊再高啲。咁因為時間上呢，啱啱先4月頭就開始個三浪上升啦。咁即係今個月個陽燭可能會比較長啦。如果真係見咗底呢，佢今個月支陽燭可能會升穿上個月個最高位都仲得嘅。支陽燭可以拉到咁長都仲得嘅。咁由於二浪係未確認完成啦，因為要二浪出完啦，咁先度到個三浪嘅。有一浪有二浪，咁就度到三浪嘅位置啦。咁樣，咁啊，等佢見到二浪呢，都未確認完。二浪完咗呢度應該會金叉嘅。咁樣，咁就睇睇道指走勢，睇睇道指嘅走勢啦。見到就呢度個四浪呢，就冇顯示陰燭嘅。咁啊，大概咁樣啦。道指就1、2、3、4、5，
咁啊都係做緊相對應嘅調整噶啦，一、二啦咁樣。咁啊見到佢就個 B 呢就冇喺呢度顯示 B 浪呢冇喺呢度用陽燭顯示嘅。咁睇下佢小時圖，見到呢，佢可能呢度係失敗嘅五浪啦，即係喺前面上嚟咁樣，就用呢個位一、二、三，應該 A、B、C 至啱嘅 A、B、C。咁留意佢最後呢會唔會有個五浪結構啦？如果係最終係一個五浪結構呢，未到位啊，見到1:2.618都未到。如果最終係一個五浪結構呢，咁就變咗呢度都係一個 A 嘅啫。咁佢反彈完呢，都會落多下 C 嘅，就會調整嘅時間會耐啲嘅咁樣。咁啊點都好啦，都係做緊呢度升上嚟呢個浪嘅調整啦。咁啊應該就都大機會係唔會再跌翻穿呢個底嘅。咁啊最多係跌得3嘅啫咁樣。跟住就上去3啦咁樣。咁就睇一睇納指，咁睇睇納指嘅走勢啦，同樣都係做翻呢兩日嘅上升嘅回吐啦，陽陰陽陰陽收翻陰啦，咁就落去呢，佢都係做陰陽陰嘅，咁都係未收陽燭，所以就未能夠話佢係調整完啦咁樣，咁所以就應該係大機會繼續跌落去嘅。咁啊，通常跌一半啦，見到依家跌到去0.382啦。咁啊，通常跌到0.5啊，或者甚至乎0.618，咁先有機會喺呢啲位出陽燭。咁出完陽燭就所做出嚟個底部就不應該再跌穿啦。咁嘅話就會係比較順利啦，陰陽陰收翻陽，咁就上去啦。複雜啲呢，佢就陰陽陰陽陰，跟住反彈再落再上。咁呢個就複雜啲咁樣，咁啊暫時係咁嘅睇法啦。咁就睇一睇黃金嘅走勢。咁睇睇黃金嘅日線圖，咁見到喺呢度呢，呢個反彈就遇到一個阻力啦。見到係之前係呢支大陰燭係收穿咗呢個89 MA 嘅，咁所以見到佢去到89 MA 啦，依家咁就係開始有啲比較大嘅沽壓啦。咁啊，同時亦都係個時間上呢，亦都係去到8、9，見到尋日係8嘅，即係佢個低位呢，反彈咗8日噶啦。咁啊，9係一個時間周期轉折，8係轉折數啦。第9日就趨向收陰燭嘅咁樣。如果呢個8呢個數值生效呢，第9日就收陰燭。咁啊，所以見到今日見到呢。升穿咗尋日個頂之後，個沽壓就開始出得比較大。咁啊，個日線嘅 STC 呢，亦都係由超買區呢 oversold 嘅位上到去超買區嘅啦。咁啊，呢啲位就似係會有啲調整出嚟。同埋佢4小時圖就已經係 RSI 呢，就已經完成咗一個週期啦。見到 RSI 係由超買區啦 oversold 呢啲位呢。咁啊，一直上到去超買區，見到 RSI 超買咗 ，overbought 咗嘅，咁所以有機會就咁樣啦。通常去到超買區呢，有機會係落翻50下面啦，再上，再落50下面，再上，跟住落超買區咁樣。咁佢依家第一浸呢，見到係第一浸，應該就未必會落翻30下面，但係呢，就有機會落翻50下面咁樣。見到都未到50嘅，見到佢 RSI 呢，去到55左右啦，56咁樣，即係話佢應該仲有下跌空間，要去到50下面呢先再上。咁啊 MACD 啊，見到時間上都耐啦，喺個4小時圖，由呢個位金叉去到依家呢，都仲未死叉，咁啊所以應該就差唔多會死叉啦咁樣。咁見到呢。呢度係咪有一啲嘅量度嘅阻力呢？所以就睇下會唔會有呢？
因為未必有嘅咁樣。見到冇好明顯嘅一個量度阻力喺呢度，咁但係佢嘅月線圖就見到月線圖嘅走勢呢，其實佢係有少少似係想試嗰個8MA嘅。見到佢今個月嘅走勢呢，見到上個月係收喺呢啲位啦，佢今個月一開呢就上噶啦，見到一開呢就衝上去，咁感覺上今個月個底就唔係好實淨嘅，因為佢一開呢就衝上去嗰條5MA嗰度。咁見到5MA以上就已經通常有沽壓㗎啦，咁跟住呢，依家就似係有沽壓跟住落緊嚟又似係會掂嗰條8MA所做出嚟個底部先會實淨嘅咁樣。見到佢上個月係跌穿8MA下面，咁跟住有個好強嘅反彈，由8MA彈翻去到今個月去翻條5MA，跟住又再試翻條8MA先再上翻去，咁樣嘅就比較合理啲。所以依家個睇法呢，佢有機會今個月，尤其是佢係啱啱今日出陰燭啦，咁有一個轉差嘅信號啦。轉差嘅時候呢，就會試翻下面嘅一啲 MA 月線圖，試完嗰條 MA 先再上翻去，咁就比較合理。咁所以就要睇一睇嗰個今個月嗰個8MA嘅位置，見到係4482啊，見到係4482嘅。咁所以話有機會跌到4482以下啦，咁先至係有支持。咁除非佢係升翻穿今日個頂嘅啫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呢，佢有機會回落到4482，即係大概係可能係呢度呢支陰燭，係呢支陽燭個底咧，嗰啲位咧附近啦。咁所以個數浪呢，有機會係咁樣啦。呢個係1、2、3嘅1、3嘅2，咁就合理啦。因為會個2浪呢回到一浪嘅一半啦，咁樣。咁之後先再行3啦，咁樣1、2、1、2、3咁樣啦。見到4482就仲係即係唔止回一半添啊，回0.618啦，回吐超過0.618，咁先再上啦。咁見到佢4小時圖呢支，首先佢啲支陰燭比較大支啦，然之後佢收穿咗上一支巴個底，咁呢啲係比較差嘅信號啦。咁喺小時圖就係收穿咗個移動支持嘅，咁見到呢度上嚟嘅移動支持係見到頂底頂啦，破咗啦，咁就係移動支持喺呢度，跟住頂底頂啦，咁移動支持咧褪到呢個位置，跟住頂底頂係呢個位置，頂底頂移動支持進一步褪到呢個位啦，跟住就頂底。咁移動支持咧由呢度褪到去呢度，咁即係最近嘅移動支持去到呢度，見到佢失守咗嘅移動支持係失守咗之後呢，咁就應該會起碼行一個 A、B、C 出嚟啦。咁見到依家行緊 A 啊，即係佢稍後呢有機會出個 B 啦，跟住再出個 C， 咁變咗就要留意個移動支持失守咗之後呢，就要企穩翻個移動阻力先可以係睇翻好嘅，即係佢稍後就會咁樣落去反彈再落。咁移動阻力就係呢一個，咁所以等陣佢係出咗 A、B、C 啦，跟住佢要企翻穩呢個上到嚟呢個位企得穩呢，咁先至係有機會再繼續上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佢不斷嗰個移動阻力就會係褪落去啦，咁樣跌到幾時就好難講嘅。咁個移動阻力就不斷係向下降啦，咁樣。咁所以依家暫時未能夠睇好住啦。咁如果佢呢度正常嚟講應該會咁樣行一個 A、B、C 咁樣啦。咁移動阻力喺呢度。但係如果佢依家就咁樣就上去呢，咁都要留意一啲位，就係呢度曾經呢個移動支持失守咗。咁如果佢突然間企得翻穩，咁都係睇好嘅，或者升翻穿呢個頂，咁亦都係睇好啦。當然就係。
咁所以就，但係通常都唔會咁唔會咁即係唔會咁順利㗎啦。通常都係正常嚟講，失守咗呢個移動支持呢，都係會起碼做翻個 A、B、C 先嘅咁樣。咁就所以依家係短線係睇跌嘅，短線睇跌，可能彈一彈咁先跌啊咁樣。就起碼有一個形態上呢，有個 A、B、C 會出嚟啦。咁到時再留意呢個移動阻力會唔會企到收翻穿啦，收翻穿喺上面。咁就係咁嘅睇法。所以依家係開始係開始係轉翻睇淡噶啦。尤其是睇到佢月線圖呢支今個月呢支巴嗰個走勢咁樣。周線圖亦都中咗啲 MA 啦，中咗條5 MA。日線圖就係一個時間轉折啦，一個時間週期8嘅轉折。咁4小時圖個 RSI 呢，就係 overbought 咗嘅，超買咗 overbought，咁所以係有啲調整先啦。如果佢回落，就應該係睇下佢會唔會似係會去到呢個位呢？似係會去翻呢個頂呢個位。咁呢啲位當然如果守到就有機會轉到向啦，守到就喺呢啲位轉向啦。守唔到就到時再睇啦，到時再睇下會唔會做翻呢個浪嘅某一個比例嘅 retracement 啊咁樣。即係話依家有機會去4603先啦。落翻去4603，前面呢個頂嘅呢啲支持咁樣，咁就睇睇白銀。咁見到白銀同樣都係啦，去到一個時間週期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尋日係第8支，今日第9支啊，升一升穿個頂就轉向啦。咁就佢有 RSI， 佢又冇好似黃金咁樣超買嘅，咁就佢上嚟呢，就係一個 MACD 方面呢，佢係一個 ABC 咁嘅形態，咁當然就可能係1、2、1、2咁樣嘅形態啦，咁樣都可以。見到 A、B、C1、C2、C3、C4、C5，因為去到呢啲稍為相對高嘅位置呢，咁呢度係應該係4啦，呢個係5啦，咁樣就可以咁樣數啦。咁就周線圖係中嗰啲 MA 啦，見到中咗條5 MA 呢，亦都係條5 MA。月線佢就冇好似黃金咁樣試咗上面嗰條 MA 先嘅，黃金就試咗呢條5 MA，跟住先至似係落去8 MA。見到佢係連條5 MA 都未試，就已經係開始有啲沽壓啦。咁因為始終都係留意到佢上個月呢，見到係一支有高位嘅陰燭嘅，有高位嘅陰燭，所以如果有任何嘅利淡嘅信號出現呢，就好似依家咁樣呢，做完呢個反彈，咁呢個反彈最主要係由於佢月線圖上個月中咗嗰條8 MA 所觸發嘅一個反彈啦，咁由上個月一直延伸到今個月，咁所以今個月一有差嘅信號出現呢，咁唔排除又會係試翻上個月嗰條8 MA，或者甚至乎係上個月見到係一支有高位嘅陰燭，咁要跌翻穿上個月個底，咁亦都有機會。咁純粹就係之前嘅數浪呢，
純粹就係之前嘅數浪就覺得呢度如果係一個 ABC 就應該完咗。咁但係黃金嗰方面其實就數唔到，唔似一個 ABC 啦。黃金嗰度呢就似係一個 WSY，因為佢嘅 Y 浪係一個 ABC，咁啊啲比例上亦都吻合嘅，比例上亦都吻合。即係黃金啦，呢度就係1:2.618啦咁樣，咁啊比較似一個 WSY 嘅。咁會唔會依家呢個 SS 呢係呢個係 SS， 咁啊仲有個 Z 呢？咁都唔排除嘅，因為個 SS 浪係冇乜限制嘅，只不過形態上係 ABC 就可以啦。個 SS 浪又冇話一啲比例限制啊，或者一啲時間嘅限制咁樣。咁即係佢呢度呢，唔排除依家可能係行緊咗 Z 浪啦，已經係。咁但係就唔覺得會係C1、C2、C3、C4、C5嘅。咁因為呢個位同呢個位呢，見到係有一個比例，所以佢係似一個 ABC，而唔係一個1、2、3、4、5。咁所以咁嘅話呢，就應該係呢個係一個 Y 浪咁樣啦。咁睇下呢度同黃金係咪差唔多，都係1:2.618。呢度又會有啲唔同嘅，個白銀呢有啲唔同。咁都係暫時都係咁嘅睇法啦。即係佢，因為如果行咗 WSY 呢，咁有兩個可能呢。第一個呢，就係見底，跟住就行翻升浪啦。咁破翻個頂。第二個呢，就係佢仲差一個 SS 浪，同埋一個 Z 浪。咁先見底，先至上返嚟咁樣。咁所以就依家會唔會就已經係完咗個 SS 浪呢？定還是呢個係1、2、3嘅1、3嘅2呢？咁樣。咁如果睇返嗰個月線圖，睇返月線圖呢，就的而且確似係有機會落多下嘅，即係似係有個 Z 浪嘅。因為佢上個月係一支有高位嘅陰燭，咁通常有高位嘅陰燭就好少嗰個低位呢，又喺同一支巴裏面出晒嘅咁樣。所以依家呢，就叫做留意啦，有機會係仲差個 Z 浪啦。即係呢下落去呢下呢，可能就真係會跌翻穿呢個底嘅。咁但係跌翻穿就係個 Z 浪啦。Z 浪去到邊呢？好難講。Z 浪可以係跌得深，亦都可以係穿一穿就算啦。咁又轉翻去咁樣啦。咁所以依家就要留意住佢，起碼要留意住呢，究竟呢度係咪會最後出咗一個5浪結構呢？如果係嘅話呢，就應該會係反彈再落，咁就未係睇得太好住啦。咁樣，同埋月就睇落去呢，就應該係，就算冇跌穿上個月個底都好呢，都可能要掂一掂嗰條8MA 啦。見到呢條8MA，起碼要掂一掂呢條8MA啦。呢個比較大信心一啲。咁至於穿唔穿到上個月個底呢？呢個就到時再睇啦。掂咗條8MA先啦，咁樣。咁就睇一睇原油嘅走勢。咁見到佢又喺落到去呢，又再上返嚟。咁所以就依家依然都係比較難講嘅，佢究竟係會升返穿呢個頂，即係呢個係 SS 浪，仲有個 Z 浪呢，會升返穿呢個頂呢，還是係去到呢啲位就係開始緊到1，咁呢個2A、2B、2C，咁又開始準備進入個3呢。咁呢個兩個都有機會嘅，兩個都有機會。咁就所以依家就好難話佢短線係嘅走勢係點啦，淨係知道呢，淨係知道佢去到呢啲位就有兩個可能。第一個呢，佢需要衝一衝穿呢個頂先回落。第二個可能呢，佢就依家隨時反彈完，咁就喺呢啲位落。
咁比較判斷係邊一個嘅機會大啲，比較難判斷係邊一個機會大啲嘅。就係知道咧。咁當然佢如果真係落去咧，咁佢就會跌穿呢個位啦。咁所以留意啊，呢個位如果跌穿就應該係落去噶啦。咁依家呢個位都未跌穿嘅，咁所以唔排除佢依家係上緊去。同埋尋日呢個位咧，見到係比較大支持。所以如果睇相咧，可以攞呢個位判斷啦。冇跌穿咧，咁可以睇佢破翻個頂啦。咁可能跌穿呢個位就應該係會進一步跌穿呢個位，咁落去噶啦。跌穿呢個位呢，就應該會再跌穿呢個位，跟住就落去行三浪，下跌三浪。如果呢個位冇跌穿嘅，咁應該係上緊去，可以咁樣判斷。咁睇睇個美元指數，咁睇睇美元指數啦，見到佢就冇跌穿四浪底嘅。跟住佢個五浪呢，去到呢啲位又落去，跟住又冇話。咁黃金方面又好似係落緊去，佢呢度個美元指數呢，佢呢度有個五浪又冇去到一浪嘅一倍，咁變咗依家呢，就有機會個五浪就複雜啲啦。即係話依家可能係咁樣，因為見到佢二浪都比較簡單啦，見到二浪呢，全部陰燭，同埋比較時間比較短，咁會唔會呢個先係四浪呢？咁都有可能嘅，咁所以依家就應該係有兩個可能性啦。呢個係四啦，依家行緊五浪一、五浪二、五浪三、五浪四、五浪五，咁呢個第一個可能。第二個可能呢，呢個先係四，咁啱啱先開始五嘅啫，都好難講係邊一個似啲嘅。淨係知道黃金嘅走勢似乎就配合到依家仲要繼續行個五浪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咁樣去量度呢，佢五浪就應該好容易就去到1:1嗰啲位噶啦。所以可能最終呢，係要去到1:1.618都唔定啦。咁即係呢個五浪就係一浪嘅1.618倍啦。到時再睇佢啲比例係吻唔吻合啦。如果唔吻合就應該係咁樣度啦。依家呢個位先開始跟個五浪咁樣啦。咁呢個係複雜啲嘅四啦。1、2、3、4，依家先係五啦。去到101.52咁樣，就即係話依家個美元指數呢，應該係繼續睇佢會上升嘅。係個五浪啦，行緊個小五浪咁樣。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，中意可以俾個 like，未訂閱 YouTube 嘅訂閱翻，亦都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，亦都可以考慮裝翻 YouTube 嘅會員啦，或者 Patreon 嘅會員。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